星島傳音，諧趣喜劇，兩仔爺。永俊啊，你琴晚去咗邊度啊？天光至捨得躝翻嚟。哎呀，阿兄，我冇咩地方去噃。嗱，唔使問都知道我去咗賭錢噶啦。哼，我睇賭錢呢就未必係賭到天光，去咗第二個女人度過夜都唔定嘅啫。喂，我輸到一個仙都冇喎，啊，仲搞到講女人咁風流添。哦，又冇晒啦。唉，有時手風唔順就好難講噶咯，並唔係技不如人咯，不過唔夠運啫嘛。咦？喂，點解成樽酒都冇晒啊？啊？好出奇咩？一早就講飲酒。哦，咁我輸晒啲錢啊，唔借酒消愁飲醉佢啊，對眼啊點合得埋喎？最好你合埋雙眼，永遠瞓落去啊！你嗰世人啊，都算唔使恨噶啦。哎呀，阿兄，啊你估你好巴閉咩？你一樣係爛賭婦人啫嘛？咧，琴晚我2點鐘啊打個電話翻屋企，想話聲俾你聽咧，我啊賭通宵，叫你唔使等門喎。哦，點知冇人聽電話，你去咗打牌未曾翻屋企嘅？喂，你究竟半夜幾多點鐘先至翻屋企？吓？我啊？係。切，有幾夜啫？我3點都未到，翻到屋企啦。有冇搵男人？哎呀，我猜過你啊！都幾十歲人噶啦，仲話我搵男人？哎呀，仲好講，咁你又話我搵女人？梗係啦，你個世人啊，嫖賭飲蕩吹，咩都做得出嘅。哎呀，你估你係聖人啊？啊！你一樣賭錢、飲酒、食煙噃，咧呢樽酒明明係你飲晒嘅咧。咁唔通淨係留翻俾你飲啊？一個人飲埋佢啊？唔講呢筆，阿明仔咧，梗係去翻學咧。唔通？哦，乜點解你都忽然間會關心起個仔上嚟啊？哦。咁唔通你平時又關心個仔啩？你打親電話翻屋企揾個仔呢？就梗係話自己打牌唔得閒煮飯，叫佢買餸煮飯嘅。除此之外啊，你幾時記得自己有個仔啊？啊？哈！你又好叻咩？你啊，除咗問個仔有冇錢之外，你又關心過個仔乜嘢啊？唉，阿永俊。你做老豆啊，真係太過冇良心啦！你諗下，個仔讀書吓，仲要同幾個小學生嚟到補習，佢賺到嗰100零蚊一個月，自己又要交學費啊，又要負責細佬妹嘅使用噃。你仲時時問佢有冇錢，收咗啲補習費未啊？咁，唉，你真係好冇陰功啊，永俊，捱到個仔咁樣，你又攞咗佢啲錢去賭啊！哦。仲梗話我添，喂，咁嗰次啊，你又攞咗佢50蚊去賭。哎呀，咁我收尾還翻60蚊俾佢嘅喎。哎呀，真係天開眼咯！嗰次你啱啱贏咗咋，如果輸咗啊，你就冇得還啦。我猜過你啊，你估我成日都輸嘅咩？唉，講到我哋阿明仔啊，今年係要會考，又要溫書，又要教人哋補習。哎呀，真係好難為個仔嘅。佢唔使溫習嘅，我個仔係一目十行，過目不忘，時時考第一，會考啫嘛，使乜怕啫？唉，早排佢至話俾我知，學校派佢去參加全埠中學生作文比賽。吓？喂，比賽咗未㗎？吓？收尾我冇問佢啦，唔知比賽咗未呢？
梗係咧，成日掛住賭錢、行街、睇戲，幾時記得問下個仔啫？哈，咁你又好記得咩？淨係話我啊，嗰次阿明仔咧就話啲英文俾係啦，得到啲優異獎，冇錯啦。你啊都係喺朋友嗰度聽到翻嚟啫嘛，咁收尾你至知嘅。哦，嗰次佢一得到獎啊，我嗱嗱聲就去揾佢啦。你梗係嗱嗱聲就去揾佢啦，因為佢得到500蚊獎金唄。喂，講開又講啦。呢次阿仔參加中學嘅國文比賽啊，咁如果得獎嘅有幾多錢到啊？你唔使打佢主意。喂，唔通你想一個人吞晒啊？哼，真係有啲咁嘅老豆嘅。哦，你估你呢個老母啊，好盡責咩？佢幾時去比賽你都唔知，仲好講？係啦，你知咩？快啲瞓吧啦，爛到鬼！阿明仔啊，真係本事噶喎，又贏到500蚊獎金，點解佢中英文啊都叻過晒人哋嘅咧？喂，仲有一樣嘢你同我都唔知噶，原來個仔啊又幫一個畫家做助手喎，畫嗰啲油畫呢，佢外國賣嘅。哇！佢呢就做負責填色，每幅畫呢賺人哋10蚊。每晚用2個鐘頭時間啫，就可以填一幅嘅咧。咦？咁計下條數咧，咁啊即係又有300蚊一個月噃嚇。啱啦，阿老江啊追我還賭債，如果冇得還，佢就話砌我一身喎。咁呢次阿明仔咧，無論如何都要救下個老豆先至得噶咯。得咩啊？得你個頭啊！咩啊？個仔冇錢嘅啦，嗱。得咗500蚊獎金啦，就已經交咗300蚊俾我啦。哦，咁我呢，就同你結咗士多嗰條賭狗嘅數咯噃，一單呢，就係215蚊嘅。喂，咁啊計下條數，佢仲有200蚊噶嘛？哎呀，係佢個姑姐同佢收埋嘅，你敢唔敢同你個妹攞啊？又咩話？哎呀，阿三妹啊，連大佬都管埋，咁惡都有嘅？哼，使乜講？三姑娘啊，連我呢個阿嫂都唔俾面嘅。咁啊，梗係咧，佢個大嫂又飲酒又爛賭，嗰個姑仔啊，梗係唔俾面佢啦嘛。哼，咁我哋阿明仔啊，真係啦，唔知點解係呢個人噶噃，咁個仔係我哋噶。唉，喂，係咩？生個咁嘅仔都仲有得鞋嘅？我思兒嗰個仔啊，唔係我哋生噶。乜嘢話？喂，你講說話好聲啲噃。咁你話我同邊個生噶？喂，哎呀，唔使碌大對眼睇住我。梗係啦。我冇話你同第2個男人啊。不過我呢就有啲私嘢。嗱，你唔係唔知嘅呢，我哋2個咁衰。嫖賭飲吹都齊晒，咁做人又蠢。你蠢咋？閘住！你蠢啫，我唔蠢啊。係，你唔蠢。只不過你讀小學都唔畢得業噃。哦，咁你係入得中學咩？係啊。你讀過中學啊？你大學畢業啊？未。咁咪最多和果啫。嗱，我哋2公婆又蠢又冇學問。老實講啊，一個人唔蠢啊，就唔會做爛賭鬼，又唔會成日飲酒嘅。不過咁噃，我哋冇理由有個阿明咁叻嘅仔嘅，所以我思兒佢當日喺產科醫院出世嗰陣呢，一定同阿廖文元個仔調亂咗頂啦。喂，講少揾第樣噃，做咩你忽然間提起廖文元啫？喂，阿兄，
你唔記得16年前嘅事咧咩？咩事啊？你同阿廖太咧就一齊入去阿梁13姑嗰個產科醫院。係啊，又咁啱咧，就兩個人啊，都係同埋一日生仔，同埋一個育嬰室。咁我啊仲記得阿廖文元咧，就笑笑口咁對我話，咁佢話我哋兩個仔啊，容乜易啊調亂咗架咁講添啊！吓？真係會調亂咗？咁當時我啊唔為意佢講乜咧，但係而家我諗諗下，我哋個仔咧，唔使審咯，一定係調亂咗噶咯。冇咩理由啩？理由就多啦。嗱，阿明仔嘅品性咧，就同廖文元一樣。廖文元讀書係一直都係最叻㗎，會考佢都考第一嘅。咁啊，收尾去美國咧，就讀到個博士，書啊都著咗幾本，係一個有名氣嘅學者嚟喎，仲係音樂家嚟添啊！咁佢而家喺邊度啊？咁最近佢成家人咧就由美國翻嚟，就帶埋個仔，咁個仔啊叫做廖仁傑喎。哎呀，咁個仔而家點得㗎？哦，嚇，佢個仔點啊？我未見過佢，咁我啊蒙查查唔清楚啊，但係我個心就明㗎啦。嗱，只有廖文元啊，先至生到個明仔啲咁嘅仔出嚟嘅啫，係嘛？明仔咧一定係佢個仔嚟嘅，唔使心梗係調亂咗㗎啦。我同你根本上冇資格生個仔咁叻㗎嘛。唉，唔好嚇我啦，唔會啩？會嘅咧，阿兄，你要承認事實先至得㗎嘛，唔使審㗎啦，一定係調亂咗。啊，我無論如何咧都要查到個水落石出。哼，咁你就唔好理呢件事啦。嚇，咁如果證實係佢個仔又點啊？唔通換翻佢咯喎？真係調亂咗都唔好出聲啦！唉，咁點得咧嚇？良心上啊過意唔去噶嘛。咁佢個仔又點㗎？哦，咁呢層我要查問過先至得啊！阿文元咧就約咗我今晚去餐廳度飲杯，咁我啊順便探聽下啦。喂，到時你唔好亂噏嘢喎，嚇，或者冇咁嘅事咧。你唔好穿煲先啊！唉，仲使你教咩？呢層啊，梗係嘅咧。陳永俊啊，嚟飲杯。飲杯，我哋10幾年冇見面㗎啦喎。阿文元啊，酒逢知己啊，千杯少啊嘛。因為我未曾試過飲酒飲到咁高興啊。係嘛，咁啊不醉無歸啊。喂，阿元啊，如果我飲醉咗咧，咁我就會酒後吐真情㗎啦。哦，酒後吐真情係嘛，好閒嘅啫。大家咁老友啊，應該講真心説話㗎嘛。冇錯。飲杯，勝嘅嚇，勝嘅。咦喂，你啊真係醉醉地啦喎！我啊有啲醉㗎啦。嗱，咁我醉咗咯喎，咁我啊冇辦法唔講啲真心説話啦。阿文元啊，我啊思疑我個仔阿明咧，就同你個仔啊，你個仔，我個仔叫做仁傑。唉，不過唔好提佢啦。不如講下你個仔吧咧。我諗阿明咧就一定係你個仔。不過當時喺阿13姑產科醫院嗰陣啊，調亂咗嘅啫。喂，你唔係講笑啊嘛？我咁唔係出奇啊！嗱，因為我個仔讀書咧就零舍叻過人㗎喎。嗱，佢喺學校嘅成績咧，仲叻過你讀中學嗰陣。全埠中學生比賽中文同埋英文啊，佢都得到獎金㗎。咧，佢今年參加呢個會考啊，唔使審啦，一定會得到最高榮譽㗎。咧，佢對我講啊，點啊？佢話打算咧攞5優4良喎。
咁叻仔㗎？係，而家佢係同幾個學生啊補習，咁啊有成200幾蚊一個月，咁又做一個畫師嘅助手，咁一個月又揾幾百啦。哦，乜你個仔真係咁叻嘅？仲有藝術天分添喎！哼，講起上嚟，我啊最深音樂作曲嘅，你呢？我又唔同啦，我啊中意賭錢、飲酒。咁你話啦，我哋有咩理由會生個咁叻嘅仔嘅啫？阿文員，我問聲你啦。咁你嗰個阿仁傑又點啊？唉，你唔好問啦。啊？點解唔見佢嘅咧？喂，我啊趕咗佢走，我同佢脫離咗父子關係嘅。啊？喂，乜揾啲咁嘢嚟搞啊？唉，佢今年係16歲啊，成個阿飛嬉皮士咁，嫖賭飲蕩吹咧就學齊晒喎。唔錯啊！仲有啊，學埋偷呃拐騙添啊！幾好幾好，仲話好添啊！敗壞我名譽，我咪決定唔要個咁嘅仔，趕佢扯咯。哎呀，乜咁慘啊？唉，總之啊，梗係前世唔收生個咁嘅仔啦。冇啊，好過有，早啲趕走咗佢啦，就唔使連累我哋啊嘛。唉，唔好再提佢啦，提起我就心痛，盞食都冇味嘅啫。佢同你哋阿明仔啱啱相反，你哋明仔係叻啊嚇！你講起上嚟，我而家真係想見下你嘅仔噃。啊？咩話？喂，唔好啦！點解？佢去咗姑姐樹啊！哦，係你個仔咁好咁本事，咁就唔怕俾人哋見下。係我個仔咁衰嘅，先至唔敢俾人見嘅啫。喂，將來有機會先啦。嗱，佢姑姐呢就住喺新界，咁啊韞住佢，逼佢讀書嘅。不如咁啦，第2日啊，你先至去見佢啦。喂，做乜要第2日先至見佢啫？頭先你講咩啊？啊，我係咯，我頭先飲到眼花繚亂，咁亂噏不通，我都唔知噏乜㗎。你話酒後啊露真言噃？你話我哋大家調亂咗個仔啊嘛？啊？喂，即係話品性好似唔同咁喎，係嘛？唉，我見人哋啲仔咁好，自己嘅仔咁曳呢，真係枉我讀咁多書都唔識得教仔，我就後悔莫及徒喚奈何啦。實在我對唔住個仔係真，咁後來佢先會對我唔住嘅啫。哦。咁你而家冇見佢嘞噃？咁啊唔係噃，我雖然趕咗佢走，佢冇飯食嗰陣呢，就自然會翻嚟問阿媽攞錢使嘅啦。唉，總之係冤孽喺。唉，好啦，我哋一於飲酒，就唔好講啲兒女嘅事啦。講下我哋自己把啦，好嘛？好，嗱，講開又講啊，永進。而家你就定啦，嚇。你得到你阿爸一份遺產，有幾沓樓收租啦，係咪？係，不過啊咁啊，點啊？唔准我賣，准我收租使啫喎。唉，唔賣，淨係收租就夠好啦，咁仲想點啫？係啦，飲杯。好咯，飲杯啦。你邊位嚟啊？哦，我揾老豆老母嘛，我啊叫廖仁傑。啊，我明啦，你係阿廖文元嘅公子係嘛？唔係，而家唔係啦，佢哋唔認我係仔啦嘛。哈，原來你哋只係我爸爸媽媽。咪住，你講咩話？廣東話咯，媽咪係爹哋親口對廖文元講嘅，佢話我係你哋嘅親生仔，16年前調亂咗喎。講笑啊嘛而家。哦，唔認我啊？我查過晒噶啦，我係你哋個仔至啱啊！老豆，你中意嗰啲嘢啊，我都識晒啊！廖文元話我傳晒你嘅衣缽喎。冇啲咁嘅事啩？哦，你自己講嘅，仲話我個樣似媽咪添。似我啊？講下啦，媽咪。唔係，你千祈唔好亂認啊！係呢個爹哋講嘅，
哦，有人認你係老豆都唔制啊？喂，我啊飲醉咗，飲多咗幾杯，講嚟玩嘅啫喎。切，兩仔爺有咩好玩喎？嗱，我同你兩仔爺拍硬檔去賭錢，出咗老千啊，都冇人知啊，包你發啦，老豆。喂喂，閘住，唔好亂認老豆咧。呵，係你話嘅，你想唔認我都唔得噶啦。廖文元已經趕咗我出嚟，唔認我係仔啦。啱啊，佢的確唔係我老豆啊，你只係我老豆啊嘛。冇件咁嘅事。哦，媽咪，我似晒佢，有晒佢嘅遺傳啊！你哋係生我咁嘅仔，想唔認都唔得噶啦。我以後啊改姓陳，你個仔阿明呢就改姓廖啦。阿明啊唔係你哋個仔嚟，你哋冇資格有個咁嘅仔啊！所謂啊種瓜得瓜，係咁嘅茶葉啊，只有咁嘅茶渣啊嘛。你話啱唔啱啊，老豆？哎呀，唔啱唔啱，唉，你走吧啦，唔好亂認老豆啊！哦，你又趕我啊？我明明係你個仔嚟噶喎，咁冇責任點得噶？哎呀，唔係啊，你唔係我哋個仔啊，你快啲走啦！就算唔認啊，都冇話就咁走噶。我袋啊，而家先都唔先下，彈翻2條嘢俾我洗下都得啩？冇錢啦我！呵，你有屋收租都話冇錢，哼！你間屋我都有份噶噃。哎呀，我怕咗你咯！嗱，俾10蚊你啦，走啦！10蚊咁奀咋？哎呀，好啦，唉，我個袋啊仲有15蚊，我俾埋你啦。喂，咁啊，第二日你千祈就唔好嚟啊！哦，第二日就至講啦。唉，點解硬係冇人認我做仔嘅呢？我好眉好貌，唔通真係生沙虱嘅？快啲走啦，走啊！唉，好啦，25皮，頂住下先啦。唉，如果真係生個咁嘅仔呢，唉，咁就慘咯。日日都係你啦，點解對阿老廖講呢啲咁嘅嘢㗎？又話調亂咗個仔啊咁樣。哎呀，兄，我唔知佢個仔會衰成咁噶嘛！我以為我哋咁衰啊，都教出一個咁好嘅乖仔，佢咁好學問，個人又咁好德行，佢個仔唔使審啊，梗係好過阿明仔噶啦！我話點知佢會咁衰嘅啫？哎呀，當時我查聽到呢，就即刻改口，點知佢又信以為真喎！唉，咁點算至得㗎？哦，有乜點算啊？我哋一於唔認賬，雖然明知係調亂咗，又點話啫？點解你係都要話人哋調亂咗啊？唉，仲有唔係嘅咩嚇？你頭先嗰個啊咩人傑呢，同我就差唔多啦。不過佢啊仲衰過我，真係一蟹不如一蟹啊佢。唉，阿廖文明啦，我而家呢，就唯有請埋我個三妹嚟做證人，證明當日我哋兩個嘅仔呢就冇調亂咗。嗱，阿三妹，呢位就係阿廖生啦。啊，廖先生。好啊，係咧，阿三姑啊，係令兄親口咁對我講，如果唔係，我真係唔知噶噃。唉，我大哥酒後亂噏嘅啫。哦，當時係我陪個大嫂去13姑產科院嘅。產科院唔會調亂啲嬰兒噶，因為一出世，我親眼見佢響腳仔樹綁咗一條帶，掛一個牌響樹，唔會錯得嘅。係啫，咁或者跌咗咧？點會跌咗㗎？啊，你唔信你問下我老婆啊。係啊，綁得好穩陣㗎，點跌得去啊？阿明仔係我個仔嚟嘅。阿嫂啊，不過根據仁傑同阿明嘅性格表現呢，就的確係調轉咗先至啱噶喎。點啊？你唔使咁啦，我就唔係話強迫你要換翻個仔，不過大家研究下嘅啫。唉，點解你哋兩個咁嘅品性啊會生到阿明咁叻仔得嘅？我哋啊反為生個嫖賭飲蕩吹嘅忤逆仔。唉，廖先生，呢啲完全係教嘅問題，唔關生養嘅事。關於你哋兩家人點樣教仔呢？
我已經研究清楚噶啦。廖先生，啊，你哋唔會教，只會有阿仁傑咁嘅仔嘅啫。三姑，你話我哋唔會教，咁永俊係點樣教仔啊？你聽我分析啦，廖先生，你個仔喺美國長大，學埋晒啲西人作風，兒童大晒，你兩夫婦愛仔愛到入骨。咁啊係啊，我哋係充滿父母之愛，當佢係心肝寶貝咁嘅。就係咁接弊，當個仔係心肝寶貝，以佢為家庭中心，見個仔快樂嗰陣，父母先至認為開心。個仔呼風得風，要雨得雨，父母唔敢唔聽佢嘅主意。你又冇講錯到嘅，我哋當個仔真係寶貝咁樣，佢要乜我哋俾乜噶，真係估唔到我哋兩夫婦對佢咁好，養大咗佢啫，佢係對我哋兩個咁唔好喎，都完全唔識得父母恩義嘅。用各種方法養大嘅兒童呢，唔止唔識報恩啊，反而認為父母不過係自己嘅奴隸咋。咩話？當父母係奴隸啊？係啦，你話有邊個主人會對個奴隸報恩嘅呢？主人以為奴隸應該服侍主人啊嘛，即係自細縱壞嘅仔女，一直都以為父母係天生出嚟服侍佢哋噶嘛。咁習慣咗啦，有乜理由要服侍父母啫？你見過主人收尾服侍翻嗰啲奴隸未啊？係嘅，三姑，你呢番說話呢，的確係講得好有哲理。嗱，我又問聲你啦，咁啊永俊兩夫婦啊，又點樣教到個咁好嘅仔呢？我係阿明嘅姑姐，更加清楚晒啦。因為佢哋兩個只知道賭錢、飲酒，當啲仔女係泥沙，佢哋從來都唔關心啲仔女，冇餓死啲仔女啊，已經算仔女夠運啦。咁阿明又唔仇視佢自己嘅父母嘅咩？父子係有天性嘅，由古至今，兒女都唔會仇視嚴厲嘅父母噶。話晒父母養育自己，自己自然知道報答父母噶嘛。只有縱壞咗嘅兒女，當父母係奴隸，先至不孝父母，會學仁傑咁嘅啫。係，三姑，你嘅哲理好深奧，不過事實上係咁啊。我老實講俾你聽啦，廖先生，有成千萬個家庭嘅兒女，可以證明我嘅說話係啱噶。咁呢句說話就真啦有。喂，阿老廖啊，講開又講啊，你個仔嗰啲品性呢，好學唔學，學足我一樣。唉，我細估唔到自己呢會衰成咁嘅啊！又爛賭，又中意飲酒啊，又食煙，無所事事，成日啊偷呃拐騙啊，無所不為，時時俾人追債追上門。唉，阿明真係我個仔嚟噶嘛啊！見到個老豆俾人咁樣追法，邊時有面呢？我諗呢，可能我啊自己衰成咁，逼到個仔呢，的起心肝做人，做個好仔嚟到同我爭翻啖氣都未頂嘅。你又咁講啫，其實思前想後呢，都係要多得阿三姑娘係真嘅。嗱，講到我呢個做老母㗎，成日去打牌，日賭夜賭，又買埋字花添，幾時有教過啲仔女啊？唉，我而家都良心發現啊，唔係話做戲咁做啊。三姑娘，多謝你時時同我教導佢哋，而家有個阿明咁嘅乖仔，我都心滿意足咯。我真係誓過願啊，我以後呢，打理多啲家頭細務，我啊好好地服侍啲細佬哥去做嘢啊，去翻學啊咁樣，等佢哋成績又好啲，健康又好啲。我話過唔打麻雀㗎啦。咁我真係天開眼啦！值得還神拜祖先咯。係啦，你哋唔使講咁多嘢。總之我養到個不孝子呢，就係我哋自作自受喺。